有冇攞啲嘢嚟啊？有啦，親自香港拎過嚟，包正。係咪篋入邊啊？係啊，你知啦，海關依家嘢好難過境噶嘛。咁真係多謝晒你喎。得啦。喂，俾我撈下得唔得？喂，叫你唔好打嚟咯。係啊，到咗你講嗰度啦。跟住貨。你黐撚線啊！喂，係啊，個仆街仔唔肯俾錢啊！黐線，邊個買臘腸都唔肯俾錢㗎。喂，我約咗你8點俾呢啲貨你啊，你喺邊啊？點解會去臘腸啊？死啦！今次仆街。